我本身就係一個好易有頭油嘅人，加上我成日去游水，所以每逢夏天都會甩好多頭髮。上面個片係9月，去最嚴重嗰陣時，呢個係4月，舊年4月。咁今次呢個片開始就係26年6月22號。咁我係因為25年11月去咗上林巴引流 LDT， 同埋照咗紅光波長燈之後呢，發覺個頭呢就越嚟越茂盛啦，又唔會好似去咗新發鋪咁樣話俾你聽，話乜嘢死咗，呢樣死咗咁樣。咁我都去過好多地方處理過，最後發覺原來呢個方咁樣係最好嘅，就嚟分享俾